啱啱錄埋自由 talk 先啊，咁啊之前錄咗2集嘅呢個即係無聊，即係隨便講啦咁樣，咁嗰啲就講咗啲即係比較即係生活化或者我中意睇嘅嘢啊嗰啲各方面嘢啦。咁啊去翻到我驚，因為可能唔知會唔會大家有啲可能喺 iPhone 度啱啱轉過嚟嘅朋友就啱啱睇自由 talk 咁樣。咁啊自由 talk 就係其實求其講嘅。咁最原初嘅其實就自由 talk 其實都係差唔多，都係乜都講嘅。咁但係我發覺自由 talk 大家都好中意睇下啲講嘅股票啊，咁所以咧都會以講股票開始先嘅。咁啊原本咧都有一個環節咧，曾經都諗住做過，可能而家都有機會要翻嚟做，因為唔夠鐘啊嘛，都同大家講過。咁所以都可能要考慮下嘅，但我又唔好想。咁但係 anyway 啦，就係即係講下嗰啲都係抽兩隻股出嚟講下咁大啊，都唔好想嘅真係。咁但係譬如好似而家咁啦，即係其實大市係咪真係好多人咧？其實就係咁簡單。其實你講真，佢廿升跌咪差唔多，即係佢琴日升得多，咁咪會跌翻啫嘛。即係佢個大市本身而家喺個美國個人量又唔係真係話好多，因為可能只係暑假啫。出完業績暑假咪冇人咯。其實真係唔係咁複雜㗎。即係一邊暑假冇人都會浪咗喺上面，一邊一暑假冇人就死咗落去咁啫嘛。即係港股本身個水源就係速，就係少㗎啦。咁所以會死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重點。即係其實佢嗰26,000關。你都唔敢衝啦，你咁闖關啫。雖然佢好似樣樣條件都齊咁，但係你都唔敢闖關啦。正路嘅人都，所以咪佢咪跌咯。同埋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見到嘅問題就係咩咧？騰訊嘅問題，騰訊佢唔係做得唔好，而騰訊佢已經 invest 咗 AI 唔係話錯嘅事，但係個問題就係、究竟佢依一刻先 invest 咗 AI， 定係應該繼續唔 invest 佢嗰嚿嘢咧？係一個考慮嚟嘅。佢個 decision point 好似係有啲 miss 收咗，即係佢而家先做係明智定係唔明智啊？我覺得呢個問題就係、即係佢一做會唔會太遲，仲追唔追到咧？如果佢唔做，可唔可以其實揾人去搞咧？呢、個問題咧，我覺得係一個要考量嘅地方嚟嘅。即係如果我係10%，我可能會考慮收購嘅，即係我覺得咁講，因為如果你而家去大力去投資嗰樣嘢，其實係有啲即係 off 咗，但或者可能喺騰訊嘅角度嚟講，佢覺得佢自己係有投資過而唔成功啫。So that 就而家就再加啲，再對多啲 chip 落去，加啲馬力，咁啊，所以就咁樣。咁但係即係 from 一個即係 investment point of view 啦，即係如果你話喺個港股 structure 有個問題就係佢啲嘢係真係唔贏啊！呢個先係問題。你睇京東物流。京東物流跌到媽都唔認得，大佬就趴咗度喎。因為佢本身 retail shit 咗嘛，咁你梗係死啦。佢京東嘅特色就係咩？京東就係做中產客噶嘛，即係佢自己本身個物流就係佢個重點。佢做中產客就係佢嗰個 bonding 就係同佢嗰啲貨量究竟，即係佢賣高，即係佢覺得即係俾買京東嘅人就覺得俾個 premium 去一個即係 comprehensive 嘅 service， 但係佢而家 retail 個 selling 少咗5%，咁啊梗係物流嘅大領啦。咁所以就係 that's why 點解京東你搞成咁啫嘛？呢個係咁，但係亦都反映一件事就係佢而家嗱一嚟喺京東嚟講咧，大家睇到佢而家唔同你大家鬥嘅，唔鬥美團唔鬥阿里啦，即係你可以咁講，唔鬥美團唔鬥阿里，即係唔鬥外賣就唔係外賣係啦。其實京東都做到少少嘅，喺外賣係之前鬥一輪都做到少少嘅。但佢而家叫做放過美團啦，唔鬥外賣係，即係唔係咁燒落去外賣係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其實佢一兩難嘅，佢燒就應該咁講，佢都叫懸崖勒馬嘅。佢燒其實係香硬嘅，真係香硬嘅，因為佢根本如果 retail 已經縮緊，佢燒就香硬噶啦。佢唔燒，佢個本業就倒退；唔燒本業倒退，佢今年嘅盈利升，但係個本業倒退。咁啊變咗係咩咧？就係佢而家究竟個盈佢會唔會繼續倒退咧？個本業，如果中國即係會唔會係反映中國中產經濟環境唔好，蘇得佢有機會繼續倒退咧？呢個係要諗喎。如果佢今季嘅盈利咁樣，佢下個月即係因為可能再鬥少啲，即係可能放過美團咯。咁但係就要究竟係咪真係 survive 到咧？咁而另一邊廂放過嘅美團會唔會好啲咧？佢放過美團，而美團如果佢嘅市場係針對啲叫做即係可能都仲要就翻啲下欄少少，即係佢呢度放翻啲俾佢個下欄做少少，會唔會好啲咧？會好啲嘅。咁我睇埋阿里咯，但係講真啦，其實阿里喺國內上次去梗係唔係咁多㗎咋，真係同埋好 shit 嘅。美團嘅服務好過阿里好多嘅，即係講真正常都想唔都冇得揀都唔會用阿里嘅，真係唔得嘅。
即係就打車又唔敢講，咁但係你話即係歌德打車嘅話啫，咁但係我唔覺得咩嘅，即係唔一定要滴滴嘅，但係你話即係純粹喺嗰個即係體驗嚟講一啲都唔好嘅，你嗰個咩唔記得叫乜嘢添，大家一啲都唔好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純粹睇原生最大嘅幾頭馬車，即係阿里就一定係講緊佢嘅通義千問啊，同個雲業務究竟得唔得啦？但係雲業務而家大家都覺得得㗎嘛，唔係點解金山雲都爆過一轉又死翻啫？咁但係雲業務個個都覺得㗎啦。咁但係就係因為佢覺得外國雲得啊嘛。咁但係中國雲，如果中國雲得咁樣就係其實中國雲唔得嘅係其實老問題嚟嘅，有啲捲爆嘅嘢嚟嘅，就係自己捲爆自己嘅嘢嚟嘅。其實 AI 雲啊，咪728都好多啦，咪你咪佢捲爆咗。即係個問題就係佢本身就係一個以捲為名嘅情況。即係咧，如果咧你純粹以方向上嚟講咧，你好難理解大陸嘅嘢嘅，因為原本我哋正宗咗一條好路。就叫做有大家有水收，大家都叫一路有啲 premium 咁樣，佢大家唔好收咁平，大家都即係叫做可以俾你一試咁樣，你就唔會咁捲爆嘅。咁但係而家佢又真係正宗，最後尾就捲爆咗嗰個位，咁所以你真係冇估佢唔到，即係無論咩時間都捲。咁既然捲到咁就算啦，唉，大家都即係無謂衝埋去捲啦，你都捲佢唔贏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個問題。咁但係所以都可以睇下，即係嚟緊之後嗰幾日嘅業績係點嘅。咁但係即係你話好似去到匯豐啊，銀行股啊嗰啲咧，其實咁講，匯豐咧就變咗 local 銀行噶啦，即係變咗其實匯豐而家就係香港 Hong Kong Bank 嚟嘅，其實真係 Hong Kong Bank 啦。而家就唔係 HSBC 嚟嘅，真係 Hong Kong Bank 嚟嘅，乜都冇晒噶啦，即係成個拆得就拆晒，即係叫 Long Long Bank。但係拆得完之後咧，其實匯豐咧，即係當然長和你幾好啦，見到咁樣，因為賣鬼晒佢。但係如果你話如果匯豐係剩翻香港嘢嚟講咧，佢 P/B 成2倍 P/B 咧，係咪有好抵玩咧？有見仁見智嘅。即係如果純粹講以貨比貨嚟講咧，中銀係應該好過去嘅。但係如果你話純業務增長嚟講，你係呢個有得商榷嘅地方就係咩咧？因為匯豐同埋渣打咧就屈咗理財服務方面，而渣打理財服務咧就真係升得好急嘅。雖然渣打嘅 system 好 cheap，但係佢嘅理財服務升得好快嘅，即係佢個啲叫做 private bank 或者係嗰啲即係叫 wealth 咩唔知咩 solution 咁樣 wealth management solution 嗰啲就升得好快嘅。咁所以呢部分咧又另外嘅，即係中銀可以呢部分可能遜色啲，但係如果純粹講價格嚟講咧，中銀嘅 P/B 係低啲嘅。就即係呢個部分，咁但係銀行股會受惠於咩咧？銀行股會受惠於即係如果當利率上升啦，有息差其中一部分啦，二嚟就係 project 啦，二嚟就係條街咁多 project 咧，即係因為好多要分定嘅。你見到日本 UFJ 嗰個30啊，就知啦，即係佢而家咧本身因為日 yen 又息升，咁啊息又好咗。咁啊，另一邊廂就係因為好多 AI project 要分借錢就多咗，咁所以成間行咧就叫做賺多咗一橛嘅。咁其實你話喺即係會唔會都 applicable to HSBC 啊、中銀啊、渣打呢啲？有一部分都係 applicable 嘅。尤其是喺匯豐嘅業務裏面咧，有一部分就係因為佢之前嗰陣時咧，咪做過啲嗰陣時佢咪 high 咩邊一 high 咪賣晒成個 unit 俾佢嘅，咪一成班創投客咁樣嘅。嗰啲其實佢都係有一定嘅 coverage 嘅，即係借錢俾嗰啲。咁當然你話係咪即係將風險並存啦？正宗就咁呢個部分都留意，但係即係佢如果純粹喺呢個咁嘅環境底下咧，銀行股咧以外國嘅即係個唔好睇係貴嘅啦，高文啊咩即係 JPM 啊啲係貴嘅，即係 City 都叫做有啲水位嘅，即係如果你純粹博嚟講，但係佢真係 turn around 到咯。咁但係即係你話佢嚟講，佢哋又真係未至於好貴嘅。即係就算歐洲銀行都升得好多㗎啦，即係 BNP 啊、Deutsche 啊啲都係升咗好多㗎啦。即係SocGen 啊啲升好多，咁所以呢部分你留意。但係即係我咁講啦，即係我頭先講咗，即係恆指一大部分嘅股咧，其實問題都係未解決嘅，即係盈利升幅不足啦。其實冇乜話特別嘅新嘅開源得好緊要嘅地方啦，競爭好大啦，呢啲都係即係阿公有啲位唔放水啦咁樣，都係嚟去咁。同埋咧，你會留意翻，其實講真。如果你真係每日睇住究竟喐緊邊幾隻，喂大佬日日都係喐緊 Minimax 同智普㗎，真係日日都炒緊㗎。跟住一係加下啲老鋪黃金，一係間唔中就加下即係加幾隻古怪嘢咁就冇㗎啦。日日都有嗰幾隻㗎，真係唔多空間㗎。即係你 Minimax 同埋智普本身我自己用個 GLM 又真係唔係覺得咁神奇啦。講真啦，成個真係搭我成個棚俾大家嘆㗎咋嗰度。直情係一個棚嚟嘅，我自己覺得就次咧，佢個嗱你睇住啦，嗱 Kimi 咧一定係咁啊，好似都講過一次啦，係咪呢度講嘅咧？
Kimi 咧個棚咧又係搭出嚟嘅，咪話到 Kimi 好勁嘅，月資入面啊，好勁嘅，一定係咧搭到咧話而家好似好勁，好多人用，跟住咧去到 IPO 嘅時候就好掂啦，因為 Kimi 係最勁嘅 model 嘅，即係當時嘅嚟講 token 又平咁樣，跟住就係咁樣噶。就係咁，跟住咁上市，跟住咪話好掂喎 Kimi， 咁跟住咧就冇新 model 噶啦，即係上咗之後咧就冇新 model。呢個咧其實可能我之後咧，其實下個禮拜條片都會講嘅 Minimax 同埋智譜嘅問題。喂，大佬呢頭 IPO 完嗰頭半年就 sell 股又發債，大佬點同你玩啊？仲要個債動就個股嘅數量仲要大過原本 IPO 3倍喎，咩玩法啊，大佬真係點同你玩啊？咁當然佢有個好靚嘅條件嘅，即係如果佢係個好得意喎，佢有個勁嘢嘅喎。佢如果係嗰啲基石投資者咧，就有個好靚嘅條件嘅喎。即係佢嗰個係咪 Minimax 好似係佢個好靚嘅條件嘅。佢嗰個嘢，如果佢到時賣個價係低過你，唔係高過你嗰個價，唔知佢總之係個 reset 翻去你平呢個價嘅可以，即係你啲基石投資者，淨咧係自己啲友係即係開心翻埋嚟㗎，即係自己 good 水嘅咋，即係其實幾隻嘢都係自己 good 水嘅嘢嚟㗎，所以真係同埋講真，去到依刻嘅競爭力係你係咪真係咁大咧？我真係覺得好誠意嘅，真係即係次次都係上市嘅時候就講到啲 model 好勁咁，但係用起上嚟又唔覺得佢有咩咁神奇嘅地方，所以大家都留意嘅。咁啊，其實美股方面啦，亦都係啦。我覺得下半年嘅調咧，其實你要諗一諗啦，因為即係雖然硬件都好似上翻啲，咁但係其實整體個嗱，其實咁講，如果你純粹講牛熊嚟講，係咪真係好差咧？美股嘅 spectrum 唔係嘅，美股其實成個嗰個即係個升勢係散開咗好多嘅。咁當你散開好多，其實對個牛市嚟講嗰個效果嚟講係好好多，咁但係當然你即係咁多個別股份係已經輸高咗咁多，佢可唔可以派嗰啲或者頂住嗰啲繼續上，其他咧係得㗎，真係。所以你又唔好太奇怪，點解有啲嘢就係成日所謂升降機咁樣升完就落翻落，又升翻，但係有啲嘢頂得上去咁樣，指數頂得上去，係因為本身即係佢嗰堆嘢就蟹又多人又多。咁啊，當然有好多人仲係好多心存希望嘅人咁樣，所以就會喺度話主題又多，咁咪繼續咩咯？得閒揈上揈落咯，冇乜所謂㗎。即係波幅都係咁炒啫嘛，即係佢咪當炒波幅啫嘛。咁但係實際個主題會唔會已經轉咗咧？呢個你係要諗嘅，即係究竟即係我頭先咁講啦，銀行啊，呢會轉咗主題咧？即係好似即係有個會員之前都同我講，即係咪炒緊S&P 即係八千咧？咁強乜而家得個200點，轉頭到啦，要炒嘅話就好容易啫。同埋因為你講真係一個好即係好亢奮嘅升勢，即係你要炒上楊乜二啊，跑8500都得啦，係咪？所以呢個又唔係話咩嘅，只不過係即係好多時大家用咗好多唔同嘅外圍環境去諗呢件事，就變得好複雜啫嘛。咁呢度就係大市嘅部分啦。咁啊係啦，同埋呢個就做宣傳下啦，因為即係大女小女咧，大女就已經即係做咩啦？咁我哋就會好快即係喺佢生完日之後就拍第2集咁啦，因為要慶祝下先啊嘛，即係呢個禮拜慶祝下咁樣。咁但係就即係都會準備拍翻佢即係正傳啊。咁我哋都即係度咗 framework 嘅，應該都會幾啱大家睇嘅。同埋技術面啦，同埋即係而家個基本面就已經有得買喺 Patreon 有得買啦。咁宣傳喺 Patreon 有得買基本面嗰部分啦。咁啊，大家支持下啦。咁因為佢哋都係佢哋嘅零用錢，咁所以大家支持下啦。即係對我嚟講都冇乜得益嘅。即係當然我同佢有個 deal 嘅，嗰度有個 deal 嘅。但係我個上限咧，即係我個 deal 嘅 incentive 嘅上限咧，就 cap 咗喺佢哋嘅零用錢。但係佢哋嘅上限咧就係佢零用錢以外，即係佢一路已經收緊 incentive。我最搞到佢好得意嘅地方，佢話即係我因為佢個 scheme， 即係我 scheme。因為如果我係即係我 scheme 係，如果你扣晒零用錢先，咁你而家冇 incentive 啦。咁如果你買得少，咪扣唔晒零用錢嘅嘛，個月都。咁我意思我話其實你係 on top，你本身係有個 sharing 先。咁去到某個數搣到咧，就全數都係你哋㗎啦咁樣。咁去做佢個 scheme 嘅，都解釋咗都好2-3次，終於都理解啦。佢話你點諗到嘅？咁解大佬你老豆做乜㗎？呢啲咁嘅嘢都諗唔到咩 incentive scheme 都諗唔到，仲得了嘅係咪？咁所以呢個部分就大家可以即係盡量支持下佢哋啦。因為技術面部分咧，第一啦，咁我都同大家講聲先，技術面部分可能會比較貴少少嘅，因為技術面部分本身嘅知識範圍層面上係深少少，咁所以係會貴少少。咁但係咧，無論 anyway 都好，所有畫作都係小女畫嘅。咁而我哋嘅呢個
飛俠嘅團隊嘅門面都係個小女嚟嘅，所以都係小女畫嘅。係啊，即係大家可能突然大女係門面，不嬲唔係啊，小女係門面嚟嘅。可能有啲人大家睇過小女啲低 B 片咁，但係係啊，不嬲都小女係門面嚟。咁所以即係都可以支持下佢嘅作品啦。即係佢都即係成日俾我咁逼佢畫，咁樣都有陣時都扁晒嘴啊，畫到。咁啊，所以大家都俾啲 incentive 佢啦，即係因為我俾唔到佢㗎嗰樣嘢，即係佢要即係喺個實質嘅結果度先俾到佢，所以我就負責做咩？做宣傳，就係幫我哋宣傳。咁啊會有基本面啦，會有技術面啦。咁啊兩篇即係當然你話普通文章有啲會唔會就好 general 嘅嘢都本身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嘅，亦都會喺啲YouTube post 揾到嘅。咁但係如果你有成份你想得閒都隨時攞得翻嚟睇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買一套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咯。即係你喺 Patreon 買一套就比較方便啲。咁啊，將會係基本面同埋技術面嘅啫，就係咁啦。呢度咁啊係啦，呢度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即係大家可能都咁啊解答翻啲問題啦。即係可能我唔知有冇人可能有啲人睇過，你冇睇過咁啦。即係都講翻，都已經早兩日都講過啦。其實直播部分咧，其實我大致上就應該係唔會做直播噶啦，因為一嚟啦，好似 Ivan 咁講啦，一嚟我講嘢比較快，二嚟就係我講嘢比較平。咁啊 which 就唔係顏聯冇通，咁啊大家聽起上嚟好辛苦，係咪？呢個肯定啦，係咪？要大家咁聽一定好辛苦啦。咁但係我冇辦法㗎啦，呢個但係真係冇辦法㗎啦。即係你要我講得慢，我係試過㗎。但係仲直好似死咗機咁樣噶。如果你咁樣聽我講嘢咧，我寧願你不如就算啦。即係你不如教慢佢聽，倒翻轉，你而家人哋中意聽人哋教快，你不如教翻慢佢聽啦。因為我咁樣淨係等於死機一樣噶。即係你要一個即係可能高速轉嘅 hard disk 上面突然間要轉慢啲咧，係好難㗎，係做唔到㗎。咁所以既然係咁，就唔好為難我啦。咁啊，好冇呢個部分。咁二嚟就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唔係唔講得 stop 喎，即係當然你話可能有規範咯 ，ever 你話係咪可以咁樣係即係你話冇又我哋唔係有咩證監牌照 whatever 冇做呢啲咁嘢，呢個其中一個考量。但係我覺得係即係我有陣時會將啲即係譬如可能有啲會員都係將啲位置嘅技術性嘅嘢去話俾佢聽，等佢之後用得翻啊。最緊要係即係佢可能世界會變。which is 我 observe 住個變化去提議唔同嘅嘢俾佢哋，但係你唔可以話我每一刻都喺同一個畫面上面跟得到你哋。咁所以咧，我自己就唔係好 prefer 咁嘅，即係我自己嘅教學理念咧，就算有時教 trader 都好咧，都係比較佢哋即係叫做佢哋發揮完，我會俾 guidance， 佢翻嚟 feedback， 我會俾方向佢。即係我一個方向，一個好 broad 嘅方向，中間收窄個目標俾佢慢慢做，而佢就好似一個 feedback mechanism 咁樣，大家去溝通。咁 so that's why 咧有啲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啊，即係都頭先有人話我嘅即係 membership 嘅費用好貴。咁其實我又講真，我又唔係諗住收好多人。真心覺得，即係你話你多人嚟嘅，我 OK 嘅。你多人我都好開心嘅。咁因為我剪片師都養噶嘛，咁所以多人嚟我都開心嘅。但係你話我個宗旨係咪我會即係搞到即係幾十蚊2嚿3嚿咁樣去做咧？我又覺得真係難啊，因為我都因為我本身嘅 style 就係咁，即係我本身嘅 style 就係咁，即係唔係我想唔想 style 就係咁，即係個教學方法咁，即係所以你有啲人好受教嘅，你就會發覺一路都喺度，因為即係嗰個你其實你問乜我都知嘅，真係咁講真，你嚴格嚟講，你叫佢問乜都知嘅，真係，即係你好似即係好似活字典咁樣嘅。如果嚴格嚟講，你即係當一個咁嘅人用咧，你就仲快過你撳 AI 都撳唔到咁多嘢出嚟。咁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覺得嘅優勢嚟。咁第二個就係即係你話有啲即係究竟嗰個思考上嘅模式啦，或者係一個即係大家會互動上嘅模式係一個比較即係雙向啲嘅。所以我又唔想話即係你搞到好平咁，大家都入嚟好似埋嚟睇埋嚟揀咁樣嘅角度去做。即係大家即係咁樣俾得嘅，一定係有啲心一嚟啦，即係唔係有心去課金啊？即係有心去學做嗰件事嘅。即係我呢個喺個 process 係一個有心去做嗰件事，希望係做到同埋即係譬如可能你覺得
好有時間限制啊，或者你真係想睇研究啊，一啲叫做有啲策略性嘅嘢啊，或者有啲 insight 嘅咧，其實真係走去就咁 join Patreon 睇文字都得㗎。Patreon 嘅文字版其實有啲人入咗嚟都一路都喺度㗎啦，真係嗰度嘅嘢都唔係少。如果你話純粹 YouTube 嘅角度嚟講，係即係會當然佢會覺得一條片即係可能係即係大家 update 得多啲，基金就可能有啲即係會疏啲，因為原因係冇你中長嘅嘢，有陣時多，有陣時少，有陣多咪多講，少咪少講咯，係咪？今年更加少講，因為如果基金個部分 focus on 港股嘅，其實我個睇法就講得少好過講得多，因為都唔好做嘅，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咁但係當然佢喺個每個禮拜或者中間間唔中都會聽到好多，即係中間我講咗好多唔同嘅嘢，咁所以就係分別就係咁咯，即係佢嗰個部分。咁 that's why 就有咁嘅分層。咁但係即係你話即係你去試去唔去試係，即係我冇乜特別話咩嘅，即係我冇乜特別話，即係覺得你 join 啦，你嚟入嚟聽下睇下啦，我一定冇你蝕底㗎咁樣，即係我唔會咁樣嘅。但係即係如果你覺得你係中意即係比較，即係你會其實你會 brainstorming， 即係我覺得反而係，即係你會有啲思考啊，你有啲問題，即係咧突然間你有啲問題，你有啲方向嘅嘢，你有咗一個 idea， 你有啲問題同方向，你覺得有可能無論係 execution plan 啦，中間會有啲咩難題啦、個風險啦，或者條 path 會有啲咩嘢要留意咧，嗰啲部分咧，即係你 from time to time 咁樣去諗咧，咁就會有你嘅好處，我會覺得咁樣講。咁所以我自己就同埋我自己其實我覺得做下個 membership 咧，其實我唔係即係我反而覺得我希望我中意大家 join Patreon 添，因為其實講真文嘅部分我幾時放開你幾時都睇得，係咪？反而我覺得喺嗰個因為 membership 個互動層面係比較大嘅。其實個 workload 係大啲嘅，真係真心講。所以其實你見我唔係好成日推好多 membership，因為個 workload 大啲。因為我都其實有問必答嘅，你問啲會員都知嘅，有問必答。就算唔係會員都有問必答，都係會員。咁所以喺個咁嘅過程中，你話如果再做多一紮人嘅話，我係好金㗎，我自己覺得。所以即係如果你話純粹喺嗰個我自己純粹做 management 嘅角度嚟講，我梗係覺得大家 join 晒 Patreon 最好啦。咁但係我亦都唔會話即係唔會反對大家用第二個途徑去做呢樣嘢，咁的確係有㗎嘛。咁所以就係咁咯。即係如果你大家有興趣啊，或者你有研究啊，係可以咁嘅。所以大家得翻基金嘅400，大底係800，交完2000就唔好join啦。真係務必唔好join啦，大佬，即係唔好見貴啊join，即係試過好多次㗎啦，就唔好啦，真係唔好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咁講，你問過我先，都因為咧其實。即係當然我都仲見到有啲 member 有啲 potential 嘅，我覺得自己即係可以去一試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叫做佢希望去過可能3至5年啦，即係 target 可能去到真係一個叫做自己 manage 咗自己嘅嘢，全職又好 whatever， 真係可以即係變到好大半份嘅副業又好，好全職又好，咁係真係有呢個可能性 potential 去做到樣嘢，我就希望佢升嘅。即係我通常我都係主動 push 佢升嘅，或者係即係佢有啲即係會想升嘅人問一問咁樣，係咁樣嘅。咁所以就唔好無啦啦咁啊，大佬真係唔好無啦啦咁啊！呢個真係一個好唔同嘅，唔係你教嘅好唔同，係其實係個邏輯性嘅嘢分個部分好唔同啊，所以就無啦啦唔好咁，唔係錢嘅問題，我都唔爭你嗰嚿，所以唔係錢嘅問題，所以唔好亂咁，因為呢個係我覺得係即係我想我即係放一個佢嘅一個 path 嘅 development 嚟。咁所以我嘅諗嘅嘢係唔同嘅，即係相對個 channel 但係大圍上嘅內容啊，個互動係有啲唔同，咁所以呢個部分要留意。咁當然有即係好欣慰嘅，其實每次見到其實一個咧就比較即係一個好明顯好勤力好多，依家就叫做獨當一面啦。大家喺個即係喺會員嘅部分都好知道啦。另一個咧其實都係嘅，不過咧佢其實佢技術性佢做嘅嘢都係嘅，不過佢就中意一嚟中意自己收埋做。二嚟就係佢係比較懶 update 得少，咁啊，所以但係我覺得都係即係，既然係從業員都係會有咁嘅可能性嘅，咁所以就咁咯。咁但係即係總之都係佢啦。即係如果你大家自己中意考量嘅，咪咩？我就唔係一個會話即係咁即係打開嚟埋揀嘅人，或者你可能最後尾
即係喺我女嘅即係個教學嗰度，可能我哋都會即係再另外加啲叫做拍一啲課程嘅。咁你到時可能你中意咪去買個課程咯。咁啊，我都 OK 嘅，即係你可以即係可以用 focus 咯。即係可能之前喺 Patreon 有啲人買都好多人買啲才智班嘅，即係才智我 sorry 啊，才智 update 得好慢，我明嘅，俾啲時間我。而家 update 到第三分一《天龍八部》咁樣，去第一部第一輯咁，我都入到 ring 咁，第三集就跑第一集。咁啊，我之後嚟緊，咁啊唔好急，咁啊，但係就即係會有依類型嘅嘢咁俾翻大家咯。咁所以即係 anyway 啦，即係可能個方式啊、形態啊，會同你即係可能你如果你份 Ivan 過嚟嘅人過嚟嘅，你可能你自己睇下咯。因為陪伴型嘅 YouTuber 咧，我肯定唔係，因為一嚟我又唔係做到佢嗰種風格嘅人，即係 Ivan 同我係一個兩種都幾唔同風格嘅人，所以我係冇辦法嘅。咁同埋即係你叫我話係咪可以？即係幾時幾刻都，我中意 focus on 我做自己嘢，而我安排好自己嘅時間去做其他嘢俾你。咁我亦都會 deliver 到大家要嘅嘢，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閒時刻定時定候就坐喺度咁樣報你搞唔掂我真係冇辦法㗎。咁所以即係呢啲 difference 可以留意。但係當然啦，你話你喺 technically， 即係你話喺 market 嘅嘢啊，或者你係即係structure 上 market 上，即係每一樣知識上或者 macro 上 micro 上。我唔覺得我都幾有信心唔會係差咯，咁樣係咪先？即係做嘅嘢，我就係即係曾經做晒 trading，buy side 又做過 ，sell side 又做過。你話 knowledge 上你真係要嘅，你真係要 financial knowledge，CFA、FRA 我考晒嘅，即係你嗰啲仲要係即係求其讀衝埋就考㗎啦。咁啊，所以即係你唔會揾唔到你，即係你突然間你話真係考 theory 嘅嘢會唔識，唔會即係 practical 嘅嘢會唔識，唔會即係你會唔會齋炒又唔識後面嘅理論唔會，你話你會唔會識理論又唔識齋炒又唔會，咁所以即係喺呢啲 angle 你可以自己參考下啦。即係我都因為我驚而家其實我問題就係我平時嘅自由拖就唔會咁，但係我而家驚大家你一班人由嗰度唔同嘅 perspective 去睇呢件事，咁我唯有希望 from 呢個咁嘅 elaborations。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個即係比較即係叫做好啲嘅 insight 啊，即係或者係一個即係個方向啦。你即係大家可能你自己研究下，即係冇特別咩嘅，即係你話唔使咩，即係呢度唔係咩聰明豆豆咩嗰啲咩唔知嗰啲啊，即係唔係嗰種玩法嘅。咁你就睇下啦。咁因為即係你其實都咁講，你唔想栽住嘅，咁其實你都可以睇下其他片咯。睇下啲 shorts 咯，其實 update 好密㗎，因為係啲 shorts，因為我想試第啲嘢。咁但係跟住你睇下 Patreon 咯，啲文都 OK 嘅喎，真係。即係我睇過出面質量都，我啲文就免費嗰啲都差唔多都 OK 嘅咯，都夠做嘅喎。即係你如果唔想再深入啲嘅，即係當然我就係梗係當然係希望你大家再深入啲啦。如果唔係你唔會做咩啦？咁但係即係你亦都冇話你裝咗冇乜蝕底，你咪睇咗先咯，冇乜嘢㗎，免費嘅。係咪？咁即係可能我一大家收費，咁你要睇得啱咪收費。即係呢個世界知識有價，各方面做人你都做嘢㗎，咁有價就係咁啫嘛。即係 as a business model 咁，總有一個位要揾食嘅，咁係咪先？因為唔係呢個唔係純粹我興趣咁樣要做咁樣㗎嘛，都養做剪片師都話，同埋兩個細路都想係自己做嘅嘢，咁所以就係咁多啦。咁啊喺度啦。